大家好，欢迎收睇《看中国》节目，我系 Nina。我哋今日咧就连线马来西亚嘅拿督郑国健，同我哋见下面啦。咁拿督同我哋打下招呼啊。大家好，我系郑博健，DAC，大家好。咁之前咧喺YouTube 咧都系睇你讲国语嘅，但系今次咧就想你特登咧同香港朋友咧讲广东话，因为好多朋友真系国语咧听得唔系几明嘅。所以咧，希望大家对拿督有啲了解啊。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绍下你自己先啦？你嘅背景啦，咁我知道你系一个企业家嚟嘅，又系猿猴家，有最准预言家之称，都希望更多嘅香港人知道你啊。系咪同我哋讲讲你嘅背景？我本身系一个企业家，即系做生意啦，咁做生意，基本上我做嘅都系网络上嘅生意会比较多啲，跟住喺我嘅背景咧，我系嚟自呢一个广告界嘅品牌广告界。喺我廿几年前后生嘅时候，廿几年前嘅时候咧，就嚟自呢个品牌广告界，跟住都帮好多大嘅品牌做呢个商业策略啊，同埋佢嘅品牌提升啊咁样嘅嘢。其中一个咧就系呢个星巴克咯，Starbucks 基本上喺马来西亚嘅呢个 Starbucks 由由2000年开始到直到2015年。基本上由佢哋卅幾間嘅呢個 Starbucks 到佢哋全馬有百幾間成個品牌嘅策略都係我幫佢哋做嘅，所以明白。當然就幫好多其他嘅大品牌做呢個廣告策略啦，同埋呢個品牌咯，同埋商業嘅策略點樣去行。所以我嘅背景本身咧，我都係喺市場喺商業品牌界呢個廣告界嗰度打滾咗，都有成10幾年嘅啦，跟住之後，我就自己再創業啦。再創業就跳到去呢個大數據嘅呢個電商平台嗰度，大數據電商平台。跟住同時間進行嘅咧，就係我喺大概16、17年前，我就正式去深入研究呢個猿猴。其實猿猴本身咧，我細嗰時候10幾歲我就好有興趣嘅。其實我10幾歲咧，我就好中意睇一啲奇奇怪怪嘅書就譬如話一啲哲學嘅書神學嘅書一啲宗教外星人亦都包括玄學啦，呢啲有思想上嘅一啲書籍，我細嘅時候都好中意咁樣嘅嘢，好中意咁樣嘅嘢，但係嗰時候就冇正式或者冇機會去接觸到玄學啦，因為嗰時候都學業上都比較繁忙啲，直到我16、17年前。生活上比較有好轉啦，所以我就有多啲嘅時間就去研究一個玄學。但係喺我細到大嘅過程入邊咧，我對所有嘅玄學嘅嘢，包括風水八字奇門遁甲所有嘢易經我都好有興趣嘅，我都會睇嘅，我都睇，亦都包括香港好多大師所講嘅嘢每一年我都會睇嘅，我都會睇，係點去判斷咁樣嘅嘢啦，所以我咧好有興趣嘅，跟住就自己去學啦。去學，跟住亦都有拜唔同嘅師傅，上唔同嘅課程。但係喺玄學嚟講咧，我覺得最重要嘅唔係你拜咗幾多個師傅，唔係你嘅課程有上幾多個證書幾多個證書收集過嘅將你重要嘅唔係拜咗幾多個師傅，或者收集咗幾多封嘅幾多張嘅證書。而玄學本身咧，最重要就係你要呢、這個我哋華語叫做融會貫通你要。全部嘢你要集合起嚟，你要识得点样去运用去，呢个系好重要嘅。点样去将呢个玄学生活化？因为好多人都觉得，好似我哋咁样嘅人咧，就叫做算命佬、风水佬，有咁样嘅字眼。其实对于我本身咧，我亦都唔当自己算系一个算命佬或者风水佬，因为我系完全将成个玄学咧放喺生活上，放喺世界局势上，放喺呢个商业上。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將成個玄學，將佢企業化，將佢變成一個與商業去結合嘅，同埋將成個玄學咧，成個好深嘅嘢咧，變成好淺白，
變成依家啊好多好後生嘅、好年青嘅人咧都會學嘅。啊，我唔知喺香港係如何啦，喺馬來西亞咧，其實依家啊廿零歲嘅後生人咧越嚟越多係開始學玄學嘅。十幾年前係冇咁嘅事發生嘅，十幾年前學玄學嘅可能都有一定嘅年紀正會去學咁樣嘢，但係喺依家嚟講，成個觀點咧完全係轉變咗嘅。依、这個亦都要講翻依個所謂嘅斗雲，斗雲就係一個火雲啦，就係即係2024年咧，我哋嘅世界係會進入一個新嘅天時嘅雲，叫做火雲。火雲咧就係由2004年、2024年到2043年，係每20年轉變一次嘅。依家我哋仲行緊土雲，土雲係由2004年到2023年，所以依20年入邊咧。成個世界嘅房地產產業、建築方面咧，都非常大嘅發展，因為行緊係土運。至於下一個世紀，我喺玄學上嘅下一個世紀就係、是、火運，就係2024年，講嘅係科技，講嘅係教育，講嘅係玄學、心靈上嘅嘢。因為下一個世紀咧，基本上有好多人係迷失方向嘅。所以心灵上嘅一啲课程啊，或者心理学啊，甚至乎玄学咁样嘅学问咧，其实基本上系越嚟越多人系会去学习嘅，会比起之前嘅年代系完全唔一样嘅。因为呢个我哋叫做天时，天时嘅演变咧，你中唔中意都好，系一定会发生嘅，系一定会发生。就好似我哋呢一次嘅疫情 COVID-19，就系将成个原本傳統商業嘅世界就突然之間喺幾個月入邊就轉上去一個網絡科技嘅世界，因為火運亦都代表科技，所以睇之前傳統賣嘢嘅嗰啲商家，佢係被逼你一定要轉去網絡，一定要轉去網上科技上去銷售你嘅產品，亦都有好多公司倒閉，係因為佢哋仲行緊嘅實體店。實體店你就會倒閉，因為好多人唔可以出街，因為疫情封國封城嘅問題，唔可以出街，所以就亦都影響到成個世界都係咁嘅局勢。呢一個咧就係我所講嘅天時，所以未來世界科技只會更加大嘅發展。其實依家我哋已經可以開始進入火雲咗。自從2017年開始咧，其實成個世界已經係開始進入火雲。咁樣呢個雲咧。係由幾千年前係排到依家噶啦，將我嚟講三元九運，每20年會轉變一次。啊，全世界啊，因為天時嚟噶，每20年會轉變一次，跟住9次咧就係180年。啊，180年咧就係我哋所講嘅每一個180年咧就係我哋嘅木星同土星、太陽系最大嘅行星就會成一條直線。啊！依個就係我哋中國中華文化喺5000年前所計到嘅嘢，所以我認為我哋嘅老祖宗我哋嘅中華文化嘅老祖宗咧係非常之犀利嘅，因為喺嗰時候都冇望遠鏡啊，咁樣用人嘅肉眼點樣去計到土星同木星係每180年會重疊咧，會成一條直線咧，所以我哋中華嘅老祖宗咧就非常智慧非常之高，所以我亦都係認為有可能係真係天降落嚟嘅神，或者係人哋所講嘅外星人。當然依家係無從考察啦，但係我認為喺5000幾年前會有咁高智慧嘅人存在喺呢個世界上咧，呢、这個絕對唔係一般人係可以解釋到嘅。所以點解玄學？本身咧，其實氣候玄學本身比科學更加早，比科學嘅發展更加早，所以玄學本身其實好多人唔認同，因為覺得玄學唔夠科學。但係當你正正式式去了解玄學，同埋玄學可以睇到嘅嘢，可以證實到嘅嘢，當你可以睇到嘅時候咧，你就會逐步逐步嘅去相信原來玄學。早已經融入咗我哋人類嘅歷史入邊，尤其是我哋中華文化係離不開易經，離不開中庸平衡、陰陽太極呢個道理係離不開嘅。成個世界嘅演變
萬物所有嘅進化、所有嘅循環都離不開依一個規律。所以中華文化係非常之博大精深嘅。而我哋真係去了解當初嘅我咧，都係其實我係一個比較理性嘅人，比較喺商業上發展到比較好，同埋一個比較理性嘅一個人嚟嘅。我當初點解會接受呢個玄學？其實開始嘅時候，我亦都係想去接觸玄學咧。其實個用意係乜嘢咧？就係想去證實玄學係呃人嘅。我想用科學嘅理論，用依家人類嘅思考嘅模式去證實玄學其實係冇根據嘅，係一種迷信。依個係我當初認為嘅嘢。但係當我開始去接觸、去了解、深入去研究嘅時候，我發覺到不得了。就以八字嚟講，我開始去睇我身邊人嘅八字，佢嘅人生嘅規律點樣行，以前係點樣嘅，依家係點樣，以後係點樣嘅。當然以後嘅我哋唔知道，但係我所判斷嘅以前同依家係非常之準確。其實唔係我犀利，而係依個玄學本身嘅理論犀利。譬如本身，當你可以係精通氣嗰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到其實不得了，你會睇到嘅嘢係越嚟越多。咁樣玄學好多人都會誤會，係覺得我哋一種人咧應該會拜神會捉鬼嘅。其實嗰個玄學同宗教學同神學咧係分開嘅。玄學係一種所謂嘅學問，捉鬼同埋宗教咧係另外嘅學問。譬如話道教方面嘅，依個係另外一種嘅學問，所以其實我本身我都唔識捉鬼嘅，我係一個玄學家，我唔係一個法師我唔係叫做法師。係啊，嗰啲係就話化科嘅師傅做嘅嗰啲捉鬼嗰啲係嘛？尤其是係道教方面嘅嗰啲係叫法師啦，我哋係叫玄學家，其實係根本係唔一樣嘅一種學問。係啦。很多人會這樣認為呢，是因為以前的年代呢，我們中國以前的歷史上呢，懂得玄學的人呢，很多都是懂得神學的。所以以前是真的這樣的，以前的玄學家是真的懂得捉鬼的。但是現在的玄學家其實是，我們所學的東西呢，其實是很科學的。是很科學的理論，還有我們是用科學，還有現在我們的認知，還有現在世界局勢，還有現在的文化，依家嘅思維模式去判斷好多嘢嘅，所以我哋冇可能講，譬如話以前嘅年代都冇依個汽車嘅，哦，冇依個車嘅，咁以前係行馬噶嘛，馬車或者馬車嘛，係嘛？以前嘅人點解諗依家有汽車咧？諗唔到噶嘛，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經過人類嘅進化、人類嘅依個成個環境嘅演變，而將成個玄學咧現代化。所以我非常反對我哋去迷信呢個玄學，我哋唔可以迷信，唔可以完全係相信曬佢所講嘅嘢，而且完全唔可以依書直説，因為依書直説就係我哋古代傳落嚟可能幾百年嘅上千年嘅古代嘅書係認為係咁樣嘅判斷法，但係以前嘅人都冇呢個電啊，冇機器啊，冇汽車啊，嗬，睇唔知道係地球係平係圓噶，好多嘢都唔知道噶嘛，啱冇？以前都冇咁多嘅病毒啊，嗬，冇疫苗啊，所以好多人唔知道，所以我哋可以用古人嘅智慧作為基礎，作為我哋學習嘅基礎，但係我哋一定要識得點樣將所有嘅玄學、唔同派系嘅玄學，將佢變成自己的一個學問之後呢，用自己的方法去分析，分析跟著我們的方式一定要科學，一定要現代化，要迎合現在的文化，現在的人的一個時勢的走向。所以這個也都是我所做的所謂的意願的一個根本。所以我說根本意願的話，你問我會不會是 100% 準，這樣我可以跟你說是100%不會100%準，因為我不是神，我已經說了，我不是神，我也不是什麼懂得通靈的一個奇人，雖然很多世界很多朋友說，哇，你是不是神來的，你那個接近神，其實我不是，我是一個很正常的平凡人，我只不過是一個平凡人，
只不過我對玄學可能我嘅理解比較唔一樣，所以我會睇到嘅嘢，我會計到嘅嘢，我會預測到嘅嘢，可能會同一啲人唔一樣，因為我嘅經驗同埋我所睇到嘅我嘅認知唔一樣，所以其實我嘅所有嘅議員，相信香港朋友都有好多。email 過嚟啊，好多有聯絡我啊，問我哇，你點樣去計到㗎？好多咁樣嘅問題都好好奇。其實我所講嘅就係咁樣嘅方法。咁啊，玄學當然係有好多嘅學問，有八字，有易經，有風水，有奇門遁甲，有我哋有西方嘅數字學，跟住判斷法都有好多。我哋講嘅陰陽啊、天干地支啊、五行啊、八卦啊、跟住玄空啊、九星啊、節氣啊。煞氣啊，其實太多太多啦，所以我會將我所知嘅所有嘅學問，將佢融入喺我對世界局勢嘅判斷。咁樣呢個判斷，當然你要先由呢個世界局勢作為一個基礎，你唔可能講我依家即刻判斷有外星人會到呢度，你冇可能講我依家我就即刻判斷世界會滅亡。你知冇？因為一種嘢咧，就係太過大嘅一個課題。今日我哋頂多可以計到嘅係咩嘢咧？就係天時。到底依家天時亦都代表成個文化、成個趨勢，成個趨勢叫做天時。我最多可以計到依家天時所主導落嚟嘅成個世界局勢係乜嘢變化？咁樣針對世界局勢嘅變化咧，我再用唔同嘅玄學嘅學問。再去做預測，再做判斷。譬如話開盤啦，開盤啦，又譬如話用一啲八字啊、風水啊、奇門遁甲，好多唔同嘅學問去綜合，將一個問題變成好多嘅唔同嘅判斷嘅點。咁樣，如果同一個問題或者我同一個預測嘅會發生嘅事咧，都係喺每一個唔同嘅或者大部分。唔同嘅玄學判斷點入邊咧，都顯示同一個信息嘅話，咁樣我正會選擇去發表依一個預測。如果某一些判斷點，可能依一個學問係講唔會發生，另外一個學問係講會發生嘅話，唔幫嘅話，我就唔會發表，因為我需要為我所發表嘅所謂嘅預測負責任。因為我唔係神，我亦都唔係神棍，我係一個家，我係一個企業家，我會發表所謂嘅意願咧，係因為我想分享我嘅知識，我想我所睇到嘅嘢咧，我好想分享俾全世界嘅人，俾大家去警惕，去知道下以後可能會發生咩事。當然唔發生係最好咯，壞嘅事情唔發生係最好咯。好似我當初我都唔希望我喺2019年預測到2020年會有病毒，會有世界停頓，會有大裁員、經濟倒退，我都唔希望會發生噶。因為其實我都係一個企業家嚟，我都係做緊生意噶。當然我好矛盾，我唔希望佢會發生。但係如果佢唔發生，人哋就會講你，哎呀，你係喺度吹水，你唔準嘅。所以係好矛盾嘅。所以我講我要負責係咩咧？我更加要對於我嘅預測。我需要好多方面嘅判斷，好多根據之後，我正敢去發表。所以當時2019年都有好多人唔相信我所講嘅嘢，呢個係正常，因為有邊個會相信2020年會世界會變成我哋依家嘅世界咧？會有咁嚴重嘅病毒咧？有邊個會諗到我哋會有封國封城，世界會停頓咧？係冇人會諗到嘅。所以當時。選擇相信我嘅，尤其是一啲做生意嘅我啲朋友、企業家嘅朋友，我就幫佢哋講一句説話：，你哋一定要捲起網絡，捲起網絡。其實我喺我嘅台上，我都有講過呢句説話。唯一喺2020年開始可以做嘅嘢，就係網絡嘅生意。所以有一啲企業家朋友咧，就開始由2019年年尾咧就捲起網絡。點知成個疫情真係爆發，但係。佢哋好嘅系咩咧？佢哋早过人哋至少半年嘅时间去准备，所以佢哋都算喺商业上咧都避过咗呢一个劫，所以生意上就影响唔大咗。
反而有一啲生意上做得好，因為佢比其他人更加快轉去網絡嘅世界，將生意搬去網上，將生意搬去網上。所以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其實我都覺得唔好叫我預言家啦，我叫我一個可能玄學家或者一個預測家就好啦。因為所謂預言家嘅感覺咧，會好沉重啊，會做咩嘅感覺就係講你講嘅嘢就一定會好準，一定會發生。唔發生就係你有好大問題。我覺得其實呢個唔係我想要發布呢啲預測嘅一個原意嚟嘅。我最想警惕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分享嘅就希望大家可以幫分享出去，影響更加多人，係警惕更加多人。而我嘅所謂嘅平台，我嘅頻道咧，都係一直宣揚緊咩嘢咧？宣揚緊愛同埋善念，要有善心，要有愛。我一直都強調，呢個世界只有愛同埋善念，做善心啦，正會改變。只有大部分嘅人，好似依家我哋達到群體免疫，要七成嘅人正可以達到群體免疫呢個疫情。但係我認為，只要五成以上嘅人真係有愛、有善心嘅話咧，呢個世界就一定會轉變，未來世界就一定會轉變。因為大家睇呢個病毒嘅進化史，我淨係講呢個冠狀病毒，新冠病毒都係一個冠狀病毒啦。大家睇翻由歷史以嚟總共會傳俾人嘅有七種冠狀病毒，會由動物傳俾人嘅。前面嘅四種咧，其實唔係好嚴重嘅。正當我哋中咗之後咧，我哋會感冒，會感冒，可能會發燒，之後就冇事啦，唔會致命嘅。所以前四種嘅冠狀病毒咧，基本上都冇人記得起噶啦。第五種開始有人記得，就係2003年嘅呢個 SARS 香港人都成日講嘅 SARS 嘅呢個病毒，呢個 SARS 病毒，開始有傳染力啊，好犀利啦，開始致命啦。所以人類咧就開始對呢個冠狀病毒咧。有研究了，開始是記得這個名字。之後事隔2003到2012年九年的時間，這個中東的這個呼吸道綜合症，這個 MERS， 這個 MERS 又是另外一個第六種的這個冠狀病毒又發生了，也都是會致命，會傳染給人。這樣2012年到現在2019年呢，是七年的時間，又發生了沙士的第二集，亦都是我們這個新冠肺炎，這個是第七種會傳給人類的第七種新這個冠狀肺炎冠狀的病毒。大家看看，由第五種沙士傳給到第六種發生是用了九年時間，第六種這個 MERS 的病毒到第七種就是我們這個新冠肺炎的發生是七年的時間，時間越嚟越短。咁樣我喺下一個呢個節目入邊咧，我都會發表，就係喺馬來西亞發生嘅，應該會成為第八種傳俾人嘅新冠肺炎病毒，係由狗傳俾人嘅。喺幾年前咧，其實已經有八個人中咗呢個病毒，係好彩嘅咧，就係呢個病毒仲未發生人傳人。但是现在科学家都非常担心，因为之前的新冠肺炎，其实原先的新冠肺炎都是不会人传人的，是动物传给动物，顶多是动物传给人，但是不会人传人的。但是之后因为病毒经过一段时间的进化之后，它就可以在人体里面繁殖，改变人体的细胞结构，所以变成人传人。所以不排除这个第八种的病毒冠狀病毒是以後會人傳人。所以我要講的就是什麼呢？就是基本上我希望我所知道的東西，我的知識，我的了解的東西，我的認知，或者我的判斷，我的多少預測，我希望可以分享給更加多的全世界的朋友，讓你們知道我所認為的東西。當然很多時候我都希望是不會發生，
所以我本身我都好矛盾，希望系唔会发生。但系发生咗之后，我都希望大家会更加嘅去注意，就系点样去迎啊，点样去解决呢个问题，而点样嘅心态去面对呢个问题，就好似依家嘅疫情咁样，其实我哋基本上系解决唔到嘅，唯有暂时唯有一个方法就系靠疫苗。咁样我相信都有好多朋友啊。針對我之前所發布嘅一個疫苗危機嘅一個視頻，要講到，你有冇講過係反對呢個接種疫苗嘅？其實如果你正式去聽喺睇我個視頻咧，我係冇反對人類去接種個疫苗嘅，我淨係擔心佢嘅研發太過嘅倉促，就係基本上一個疫苗嘅研發咧，係需要經過3-4年嘅時間臨床試驗，正可以接種喺人體身上，但係我哋嘅呢個新冠疫苗係經過半年少過1年嘅時間就開始接種咗，所以我係擔心嘅係氣嘅成分，氣入邊嘅成分，因為亦都冇公布過，因為專利嘅問題，亦都冇公布過呢個成分，所以疫苗本身到底係會點樣，即係接種咗會唔會對人體有副作用，其實我哋都唔知道。或者係接種咗1年後、2年後，會唔會有其他嘅問題出現？我哋都唔知道，所以我所發表嘅其實係我哋係唔知道，所以氣係有一個危險性喺入邊。但係成個世界、成個科學嘅呢個進化咧，喺呢兩年入邊咧，根本係跟唔上呢個病毒嘅進化。所以依家所有全世界嘅科學家都忙緊、亂緊啊！亂緊，因為除咗接種疫苗，暫時係冇另外一個更加好嘅方法可以解決到依家新冠肺炎嘅問題。因為全世界都講緊嘅係要達到一個群體免疫啊，要70%全世界嘅人接種咗疫苗，或者係達到呢個有抗體嘅情況之下，正可以達到呢個群體免疫。所以依家我哋接種嘅呢個接種率，全世界都係非常之低，只有幾巴仙。如果係冇錯話，只有幾巴仙嘅接種率，少過10巴仙。所以如果咁樣要達到70巴仙嘅話，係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好大嘅距離。變咗，但係好大唔代表我哋唔需要去做，因為我哋人類已經係冇得選擇咗，我哋係冇得選擇。一就係你睇住疫情再繼續惡化落去，世界繼續停頓落去，經濟繼續跌落去，人類可能感染咗繼續死亡落去，除非係我哋願意睇到未來幾年係咁樣嘅事情會繼續發生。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唯有乖乖嘅去接種疫苗，因為係冇得好選擇。當然接種疫苗亦都有一啲人可能係會真係會有一啲問題，甚至乎死亡。但系呢个机率嚟讲咧，都系属于系好低嘅，属于好低嘅，因为我哋已经冇选择啦。所以其实我都希望同埋鼓励大家可以去做呢个动作，为咗自己，为咗身边嘅人，甚至为咗国家，为咗全世界都好。因为我哋呢个抗疫嘅路程咧，已经行咗年纪接近2年啦。我相信大家都觉得非常之疲勞啊，好攰啊！其實包括我自己都覺得啊，身心有啲攰啊。最近又正中咗呢個病毒之後，身體仲未完全康復，更加嘅疲勞，會好攰、好疲倦。但係我會奉勸大家嘅，我希望呢個疫情反而俾到我哋嘅咧係一個更加好嘅反思。大家應該趁呢個時候去反思一下，趁呢個可能大家自由受到限制嘅時候，可能你哋需要喺屋企比較多啲，可能喺出邊呢個活動又減少咗。喺個反思，喺個獨處或者同家人獨處嘅呢個情況入邊咧，我覺得係大家一個好好反省嘅機會。到底我哋或者到底我自己本身活咗幾十年啊？到底我做啱嘅係乜嘢？做錯嘅係乜嘢？到底我？以後我應該點樣去面對我嘅人生？呢個亦都係我哋玄學入邊好強調嘅。所以其實玄學唔係算命，唔係講風水八字咁簡單嘅。
玄學嘅根本就係嚟自易經，易經係嚟自咩咧？就係陰陽太極。咁樣太極圖本身陰中有陽，陽中有陰。我哋睇個太極圖嚇，黑白嗰只嚇。咁樣喺陽入邊，亦即係講喺好嘅事情發生嘅時候，有一點黑色嘅點喺嗰度，即係講喺好嘅時候咧，我哋要注意危機嘅發生。跟住喺黑嘅嗰邊咧，喺好慘嘅時候咧。其實有一個白點嘅，希望開始有啦。呢個就係陰陽平衡一個好重要嘅道理，亦都同我哋自己講，喺我哋遇到危機嘅時候咧，我哋要坦然去面對，以平常心去面對。跟住遇到有人去攻擊你、去破壞你嘅時候，你要學識去放低、放下、去放鬆，以平常心去睇呢個嘢，唔好去有怨恨，唔好去有去報仇。會製成一個惡果出嚟，一個惡果咧到最尾亦都會影響翻我哋自己。呢個就係成個玄學最基本易經嘅最基本嘅一個平衡嘅理論。而演化到呢個孔子講嘅中庸，其實亦都係易經所嚟嘅中庸。中庸亦都係同一個意思，做人要中庸。就好似我哋喺呢個疫情入邊，我哋睇到好多國家嘅真面目。我講到今年辛丑年。很多是粉飾太平，很多是假象來的，很多人是很假很虛偽的。那我們大家看到，就譬如說在上兩個月印度的疫情很嚴重的時候，那是有求於美國，那希望美國國家可以捐疫苗給他們，去打救他們的整個疫情。那樣當時美國是拒絕了，那印度已經水深火熱，已經是很慘的，死的人已經太多了。其實真實的數據呢，我相信會比公佈出來的至少多兩倍以上，真實的死亡數據其實是更加多的。但是我們看到的全世界有哪一個國家是肯出來去幫印度的？但是當時候應該是不多，所以這個就是我們所說的真面目。其實印度也算是美國的一個盟友，國際的盟友，但是當你真正遇到危機、遇到難題的時候，你就會正式看到誰是朋友、誰不是朋友。這個是在人方面是非常之管用的，是非常之管用的一個理論。所以在孔子的中庸裡面教識我們，真的要以平常心去面對所有事，要看開的多些東西。但是看開不是叫我們去消極去面對自己、面對未來、面對環境，而是叫我們以正能量、以積極心態放低包袱繼續前進。這個我都希望給香港的朋友一個鼓勵，真的好不好的，尤其是不好的包袱放低，是因為如果有些事情解決不了的話，我們再繼續背著個包袱，其實對於我們的前進、對於我們的未來其實是沒有幫助的。我們只會可能製造更加多的一些不開心給自己，甚至乎更加多的一些仇恨，甚至乎一些惡果。如果可以放低的，以不同的方式去表達同一樣東西，以智慧去解決問題，我覺得這個是人類應該要去達成的一種心態。而因為這個疫情方面呢，我覺得心理上的建設是非常之重要。因為根據數據所顯示，現在全世界的這個心理病的這個數據非常之高，自殺啊、自殘啊、抑鬱症啊，種種這種心理病的這種是有史以來最高的，在這兩年裡面。也都是可以說因為疫情所影響人類的這個心理病，可能是失業啊、失戀啊，或者是家庭的問題，或者是事業上遇到問題，因為這個疫情，或者是親人因為疫情而去世啊，很多種種的病發症，疫情的後遺症，後疫情時代所影響到的東西，就是人的心理。這樣，如果人的心理再不從這一刻，從正面去面對，去看我們未來的世界，抱着希望去编排我们的世界的话，接下来就算是疫情开始消退，这个世界都不会有希望。
因為真正影響疫情的最重要的人物是什麼人、啊、就是現在全世界的青年人、啊、和這個中年人，因為整個經濟的火車頭就是靠著青年和中年的人去推這個世界的經濟的火車頭，世界的整個科技的發展，整個科技的未來，世界的未來就靠這一群人。那這一群人也是這個疫情影響最深的人，因為可能你失業，可能你的生意失敗，可能有很多其他的問題，可能是家庭的問題，可能是失戀的問題，什麼都好，就因為這一群人如果是心理上有問題，或者是心理上受不到控制的話，接下來就算疫情真的好轉，世界的這個進步都會非常之慢，因為世界進步是需要靠我們人，需要靠我們積極的人去面對的，去發展。如果人類是抱持很消極的話，很無所謂，很消極的話，世界的未來其實看不到希望。如果你問我世界未來是不是會還有很大的希望，其實我的答案是肯定是，不需要未來很久，其實明年 OK， 明年的卦象告訴我們，明年呢其實卦象是好的卦象，卦象 OK， 這個好的卦象呢是告訴我們，就從明年的二月開始，整個趨勢呢是會開始有好轉，又開始有好轉，但是是還未那麼快可以恢復我們以前的年代，以前的世界沒那麼快 OK， 是好轉，是慢慢慢慢慢慢，直到明年的下半年之後呢，大家會看到更加大的一個緩和的跡象。上半年都是很慢的，疫情也都是會慢慢會發生， 會再起伏，會起跌起跌，但是總的來講 OK， 總的來講，在全世界的疫情是慢慢受到這個控制，但當然在某些的區域或者國家呢是都是會嚴重的，所以未是全部可以受控制，直到下半年呢就會更加的明顯一點，但明顯一點不代表明年下半年疫情會沒了、啊、都是繼續會有、啊、只不過會更加的好。也都在下半年呢，我想看到的關心的是什麼呢，就是經濟，經濟呢會慢慢的開始、啊、恢復了，慢慢、啊、慢慢的恢復、啊、這樣的意思。所以今時今日的我們呢要抱持未來的希望，雖然我們還有一年的時間，我們需要去捱過去，但我覺得人是比動物，比起動物是不一樣，是為什麼？因為人有更加大的情緒，因為人是會改變，是會改變做、這個整個環境，改變是認為不對的東西，這個就是人和動物的分別。所以我覺得疫情雖然是重創了全世界，重創了人類，但我始終認為人類的積極的思維呢會改變一切，反而我會認為未來的世界會更加比現在更加好，比我們之前更加好，因為人的最大的優點就是我們會進化，我們會有思維去轉變我們認為身邊不好的東西，我們會去進步。所以我認為、我希望大家聽到的朋友，尤其是香港的朋友，你們會開始去轉變自己的想法，不要抱著一個消極的態度，覺得慘了，現在很沒方向，疫情何時會消失，我現在都不知道我怎樣做、okay? 不要抱著這樣的心態，我覺得現在是最好的時機，大家去反省，大家去學習，大家去部署，想一些新的策略，到底以後我要怎樣去做，在我事業上，在我的商業王國上，我要怎樣去轉變，怎樣去做，這個是我們現在應該關注的問題，而不需要再關注到底今天有多少個人確診、啊、今天有多少個人中病、啊、今天有多少個人死亡、啊、其實我們不需要關心這個問題，交給科學家，交給國家政府去處理，我們應該關心的是我們自己應該怎樣去做好我們自己，怎樣在以後疫情開始慢慢減退的時候，我們會為世界出一分力，或者是香港朋友，你們會為香港出一分力，證明給全世界人看，證明給全世界人看、香港是最快反彈的一個國家，這個我覺得香港人的思維可以做得到，這個希望可以給大家最大的鼓勵，是這樣，因為香港經歷過很多的
所謂嘅難題，啊、以前冇出啊，即係好多嘅問題，好多香港人都經歷過一步一步嘅障礙，但係香港人啊咩啊，所謂咩啊，獅子山下係嘛？獅子山，你嘅精神，精神係我哋外國嘅華族，我哋好敬佩啊！香港人嘅呢個精神，我係覺得係真係非常之好嘅，係我哋嘅學習嘅一個精神嚟㗎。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